咁但係即係點樣維持，即係令到佢哋即係喺一個即係收入冇咁多，但係付出嘅嗰個愛心啊、組織力啊，同埋自我增值嘅嗰個要求咧，係不減，甚至可能仲有過之而無不及添。咁點樣去做呢件事咧？呢個正能量點嚟嘅？其實咧就但係其實好簡單嘅，人咧生存去到一個位置要生存咧，咁就即係所有個拼勁都要拎晒出嚟嘅，即係袋裏邊有幾多技術，係有幾多工具咧，你都要諗辦法拎出嚟嘅。咁啊，即係我估我哋好多同事都好努力咁樣去做啦。我覺得有一樣好重要嘅因素咧，就係如果我哋喺咁嘅付出裏邊換到一啲嘅成果，而嗰啲成果咧，我覺得好珍貴嘅，好正嘅，咁我哋就嗰個火咧就可以繼續燒落去啦。譬如我頭先講過一啲即係成長啦，或者扶貧啦，咁其實我哋有一啲支援小店嘅工作嘅。咁我哋最近咧接咗一個小店咧，其實佢就係一間布行嚟嘅，舊布行。咁啊有個小學嘅即係個老人家佢本身咧就走咗一間鋪，佢想揾小學同學。咁佢咧，因為嗰間小店咧又係繼續到啊嘛，咁佢咧就用咩嚟相應咧？佢哋就用咗一首歌叫做《風流夢》，小明星《風流夢》。哦，我咧就其實我咧就唔係好識，但係咧佢哋兩個咧就一唱咗之後咧就發覺大家真係個小學同學，因為間鋪冇搬走咁因為我哋好多時候由細到大嘅記憶都係憑啲小店喺條街度噶嘛，咁而佢哋又可以相應得到咧，咁我哋有時執到呢啲咁嘅故事或者片段咧，有時覺得好。雖然咧成日做就覺得睇住一間鋪執，但有時覺得有一間鋪留到喺度，又都可以令一啲嘅即係我哋舊有嘅回憶啊，或者我哋一啲朋輩嘅網絡啊，又留到喺度咧，嗰種感動就令我哋會即係嗰度火會繼續 keep 到啲咯，上上落落，但係又會 keep 到咁樣。我諗翻起咧，即係我青年時代啦，即係70年代尾嘅時候咧，嗰陣時香港咧就有一套日本嘅電視劇集。叫做前程感受啊，即係羅文有首歌《斜陽裏氣魄更壯，斜陽落下心中不必驚慌》嗰個，咁咧佢裏邊咧就有一個咧就係叫浩介中村雅俊飾演嘅一個，即係佢哋畢業大學畢業，但係咧就佢就揾唔到嘢做嘅，咁喺度吊兒郎當，就成日咧就周圍去做啲 part time 啊，間中做下義工啊咁。咁有一個故事咧，就係有一集就講到咧，即係嗰間玻璃廠要執笠啦。咁咧就係佢翻到玻璃廠，見到個老工人咧係依依不捨。咁咧就最後咧就吹嗰個最後一個作品，一個玻璃作品。咁佢就同佢一齊吹，一齊生火。我記到今日咧，我都覺得咧，即係人世間匆匆幾十年，其實即係真真正正讓我哋能夠真情流露咁樣同另外一個生命共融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咁而嗰個故事咧，即係就令到我感覺到咧，呢一樣嘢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即係頭先聽你講嗰個小店布嗰個布行嗰個故事咧，就令到我又係諗翻中村雅俊嘅呢個前程感受呢個故事。其實兩位有冇睇到一啲即係話有啲商界咧有所謂，即係話好多大商家做咗好多大市場，但係其實仲有好多機會，譬如小市場仲可以吸引好多人咧喺嗰度發展。但喺社福界仲我哋發覺一啲服務係冇人留意到嘅，係需要有嘅。不過你哋而家可能已經冇時間去做嘅，但係你知道有呢個咁嘅需求而係冇人去做嘅。即係社福界應該即係社福服務應該係包羅萬有喎，好多好多，但係會唔會有些少社福服務係受忽略嘅？嗱，我譬如睇到一啲網上我睇到，譬如有啲社福機構係做到好少，就話專係有啲係義工啊，專係幫助嗰啲坐輪椅人士沖涼。有啲人真係根本即係話沖涼都要人幫手噶嘛，但係問題就話屋企人唔得閒，咁都要定期。但係呢個咁樣嘅服務都已經聽講係供不應求。即係唔夠人士，咁但係其實我相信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服務咧，其實可能社福界都即係包攬唔晒嘅，仲需要有其他更多嘅小型嘅社福機構去做組織。譬如你哋做唔晒噶嘛，係嘛？幾人就係一個小福機構啦，係咪社福機構？
其實好多㗎。好似香港係咪有一啲嗱，即係我哋成日聽嘅就係有啲婦女會啊，或者咩新婦女協進會啊、亞洲婦女協進會啊，好多呢啲即係屬於即係性別方面嘅。咁又有啲譬如話和諧之家咁啊，專係即係嗰啲受到即係家暴啊嗰啲婦女咁安排收留下佢啊咁。咁另外亦都有一啲咧就係屬於一啲可能佢係傷殘嘅，或者係身體方面有一啲特殊嘅情況嘅，咁有一啲譬如咩協康啊、扶康啊咁樣，即係涉及到呢一啲方面嘅。咁有一啲可能係特別照顧唔同嘅年齡層嘅長者啊、小朋友啊咁。咁我睇過一下呢個社聯嘅嗰個即係好多個唔同嘅機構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名啊，叫安徒生會。咁你知唔知呢個安徒生會同安徒生有冇啲關係嘅咧？就你所知，我哋又唔係好知。會唔會係即係講兒童故事啊、童話啊咁樣嘅咧？會唔會係咁樣嘅咧？我知道佢喺啲離島有啲中心，佢有啲計劃都係專係講故事嘅，係啦。咁但係佢服務應該多過呢一個層次嘅，係啦。咁但係就係咯，佢哋離島好多呢啲服務咁樣。係啊。咁有啲就好明顯啦，保良局嗰啲影響香港成100年啦嚇，幾啊即係咁，所以咧即係嗰個係收留一啲即係小朋友嚇咁嗰個情況啦嚇。咁有啲咧就屬於嗰啲點講啊，宗教團體都有嘅喎，咩志蓮淨苑啊嗰啲都好似係即係社聯正覺蓮社喎，香海正覺蓮社，咁即係變咗即係其實做社會服務嘅嗰個即係範圍咧係可以好廣闊嘅。咁你哋即係做呢個事業咧，咁你哋同其他嘅小型嘅社福機構嘅嗰個聯絡多唔多嘅咧？通過啲咩途徑聯絡咧？其實就我哋應該好多小型機構嘅朋友同事咧，其實好多時候喺一啲場合都會自己走埋一齊㗎啦。係，譬如我哋同義遊咁樣都即係有認識嘅機會啦，咁樣。咁啊喺呢啲認識嘅機會裏邊，大家即係都會揾一啲共同即係小型機構生存好難嘅一啲情況，即係嗱，譬如舉個例子啊，銀行收費啊，譬如咧以前傳統咧賣旗日咧就可以喺一啲銀行度即係做到旗艦啊，後來就銀行就喺度收窄緊啊，有好多唔同嘅收費發生緊。咁譬如我哋啲小型機構走埋一齊，好多時候都會傾下。即係諗下，亦都社聯會幫下手嘅，社聯會員部好好嘅，佢哋嗰邊即係有同事真係會留意到呢啲問題，亦都幫我哋一齊去處理下，同埋一齊去反映下咁樣。即係等於我哋即係藝術界咧，即係好多小型嘅團體咧，即係都面對譬如話場地嘅問題咁又或者係票務嘅問題咁就變咗咧，即係如果能夠即係唔同嘅小型團體互相可能有一啲類同嘅一啲服務嘅時候咧，互相協作或者一啲類同嘅活動譬如賣旗頭先講到點樣去處理嗰啲即係得翻嚟嘅款項嘅嗰啲嘅問題咧咁譬如你哋本身咧，小文同埋阿鍾成智，你哋本身響即係你哋即係策動你哋嗰個團體嘅時候，你哋自己即係經常提醒自己係有啲乜嘢嘅説話係支持你自己面對所有嘅唔同嘅問題嘅咧？或者講翻少少我哋即係成立嗰個發展啦。咁因為最初我哋其實頭3年咧都係冇受薪嘅員工嘅，係全部都係由我哋啲義工自己去落手落腳做，即係譬如有申請啊，咁我哋就即係用 email 去聯絡翻個申請人，咁幫佢安排啊，咁處理啲收款啊嗰啲嘢。咁去到第3年呢，我哋就先至請第一個員工。而我哋而家現時嗰2個員工呢，事實上亦都係曾經參加過我哋一啲海外工作營嘅一啲參加者嚟嘅。咁你翻到嚟呢，就覺得認同你個方向係啦，有意義。咁就好想加入一齊去發展呢樣嘢喺香港即係再宣傳多啲出去俾其他人知咁樣。咁所以我哋機構呢嗰個即係大家嘅信念都比較強嘅，即係大家都係朝住同一個方向去啦。咁
變咗都係一種即使而家佢哋係員工啦，都係好義工心態佢哋。咁即係我哋會係亦都係比較自由度大嘅，即係細機構啦，有佢嘅好處就係彈性高啦，機動啲啊。係啦，咁我哋嘅有好多想發展好多香港嘅一啲唔同嘅 service 俾外國人嚟到香港，咁所以亦都俾好大嘅自由度我哋嘅員工，佢可以去諗同埋聯絡其他新嘅一啲合作嘅伙伴咁樣咯。咁呢方面我覺得都俾到我哋員工一個好好嘅即係自由度啦，佢即係我哋係賦權俾佢做好多嘢，佢會喺呢方面係得到一啲滿足感咯，唔單單係即係錢財上面，唔單止係收入方面係咪？係咯係咯。咁阿鍾成智，我咧就因為我自己細個都社會服務大嘅，即係有社工啊，有啲社會服務人員都即係有啲照顧啊咁樣樣，咁自己成日記得嗰陣時點樣被服務嘅。咁嗰陣時就會好記得嗰啲服務係一啲好人性嘅，即係我而家都有聯絡㗎，我就係叫佢哋媽媽咁樣樣，媽媽幾個媽媽咁樣樣，咁好多謝佢哋嘅照顧。我好多時候咧，即係艱難嘅時候就成日記起佢哋啦。咁你諗翻起，然後令到我自己點解可以係咯，今日即係繼續服務到人啊咁樣。即係呢個信念咧，就係來自於你記得曾經響即係你成長嘅過程接受過一啲呢方面嘅服務。哇！咁好，即係你呢個咧就好配合我哋即係最後送俾所有你哋嘅即係香港嘅各個小型即係社會服務機構嘅即係同工啦，同埋即係所有嘅朋友，係劉德華同我哋唱嘅謝謝你的愛。咁咧就聽晚咧，羅曼穎、鄧達智、黃惠康、黃子群咧會同我哋講一個舊時聖誕。咁好，今日節目到此為止，拜拜。係。